我哋咧係直接飛機運過嚟嘅，即係我都不妨講啦，因為其實我啱啱先去完果啦。佢哋馬來西亞嘅貓山王寄到過嚟咧，一個咧都要300幾蚊。咁但係我哋貓山王唔使你再拆開嗰個釘啊嗰啲，咁一盒400 gram，咁其實2-3個人食，我哋都食得好滋味，個份量其實係好夠嘅。158咋。哇，咁好抵喎真係。係啊，最貴個黑刺都係198咯，而且佢係真係樹上熟，直接急凍，係啦，就即刻飛機咁樣運過嚟香港，好新鮮。係啊，來發記已經係即係同行嚟講，我覺得佢品質係真係好好。因為我已經幫佢做咗幾年嘅直播，每一次咧我咁樣開咧，我都未試過有爛啊、有霉啊呢啲咁嘅情況，所以我都幾推介大家食呢一個。出位我就覺得佢好香，我都覺得佢好食啊。貓砂下啦，咁你哋咧就再試下第二個呢個貓山王先啊。上次喺油麻地買500蚊一個馬拉咁貴。係真係嘅，係真係咁貴嘅。係我有朋友其實係可以一箱箱寄過嚟，你哋要我都可以一箱箱幫你哋咁樣拎，但係真係搞我落嚟，真係唔一樣。你呢個你幾時想食咧？喺個雪櫃拎出嚟放一放低咁就 O K 啦。放幾耐啊？呢個可以？呢一個咧佢有個保質期嘅，係啦，放到27年嘅6月8號。哇！6月8號即係1年啦，放到我放咗1年啦。嗱呢一個咧就係貓山王，係啊，好正啊！死我啱啱賺爆咗個位添。嗱頭先係啊，擺留翻位食啦。咪應該死賺爛賺都。好在我哋冇錄咁多遠啫，一齊食晒。我嗱買呢個食快咯。唔係啩？你你睇呢個黑刺喎，我要試。黑刺唔啊，我黑刺冇乜興趣。但係我對呢個食過好香啊！有第二樣味道，又唔同味嘅喎。完全唔同味嘅，同啱啱嗰個。我想講我都中意嘅，呢兩個我都中意。係黑刺我就麻麻地，呢兩個都好正，唔同口感添啊。貓山王個感覺好似係特別有佢嗰個香味係。佢冇咁甜添喎，即係佢係淡甜咯，係小甜咁咯。即係好似啱啱飲酒嗰種初，即係又唔係甜嗰種。咁啊，今日開正我份。價錢分別咁大，同埋一個分別喺邊度？喂，好大分別㗎！我哋呢啲急凍㗎嘛，佢哋嗰啲劈開你即係可以隨時食，日全天候，你幾時想食都可以食咯。同埋你唔使特登要落去街市度揀啊，又剩啊，人哋劈啊，然之後唔使㗎啦，直接喺雪櫃度㗎嘛，即係好方便真係方便。係街市咁平啊！因為我覺得品質好緊要嘅，咁特別是你買榴蓮，你開咗一個壞嘅，你就真係即係有時抽獎嚟㗎，係咪啊？我唔識睇喎，冇人睇喎，但人哋話有 number 喎。我哋可能係佢哋個名會有 number，呢個就 D200。其實咧嗱，佢好新鮮嘅，睇佢啲核咧，你睇到嘅完全，佢真係好新鮮㗎，啲核都睇到全部。我中意蘇丹王，蘇丹王咧係隻味同貓山王完全唔一樣㗎，我不能形容。都唔同嘅佢哋。好啦，其實貓山王再濃啲嘅。而家係咪開黑刺啦？係啊，交俾你㗎，黑刺。嚟，呢個黑刺，我張紙巾先。哇，好正啊！一次可以食咗3隻。我好飽咗啦，唔得啦，救命啊！你先夠啦！喂，呢個睇下嗱，零零舍舍咧，佢係大粒啲，同埋咧佢係深色啲嘅，係同頭先嗰兩個係唔一